能夠得到獎項咧，我覺得係非常之榮幸嘅。但係諗深一層，唔係我個人嘅功勞嚟㗎，一切都係同我一齊共事咁多年嘅同事努力得翻嚟嘅。我深信醫療工作嘅核心咧係人同人之間嘅溝通，醫生同埋護士啦，同埋病房嘅工作人員同埋醫護同病人之間嘅溝通咧係最重要。我最中意就係同啲年輕醫生一齊分享工作嘅經驗啦，因為傳承咧就係醫療持續進步嘅關鍵。隨住時代嘅進步咧，而家醫院啊病房已經逐步電子化啦。但係我哋千萬咧唔好忘記咗我哋嘅初心，一切咧都係以守護病人嘅健康為本。我本身咧就係做產前診斷科嘅，所以日常咧都照好多超聲波。而家科技嘅發展一日千里，啲超聲波咧已經可以照到咧好詳盡同埋好仔細。我哋日常嘅工作咧就係要將呢一啲繁複嘅程序咧簡單化咁樣講明俾啲準媽媽同佢哋屋企人知道，從而減低佢哋不必要嘅憂慮。今年已經係我喺廣華工作嘅第20個年頭，我深深體會到乜嘢叫做廣華心同埋廣華情，就係一切以病人為本。喺呢20年裏邊咧，其實科技係不斷咁樣進步。我哋而家好多嘢咧都係可以用科技嚟到幫咗我哋日常嘅醫護嘅工作啦。但係我哋千祈唔可以忘本，一切咧係以病人為本。咁呢個就係廣華心同埋廣華情，我希望能夠繼續咁樣傳承落去嘅。